開箱儀式，淨係剪咗口，而家開嚟睇下先。就係呢一盒，個盒冇其他嘢。哇！成個丹麥曲奇咁。哎呀！唔想拆啊！睇下先啊。咦？有膠紙嘅，有膠紙嘅。先哎呀，慢慢開先。哇，咁樣㗎！哇！喂，個底仲有一塊㗎，哇！點開？我咁樣，我擺度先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藍卡紙。兩張 postcard， 跟住一本，跟住咧呢個歌詞係啦，哦，反出嚟又係一個大圓形，噔噔噔噔。好，煮過嚟啦 ，CD 一隻喺入邊，望下有冇花先。OK， 好靚仔。好，就係咁啦。搞到我都想逐頁開嚟睇下先。噔噔噔噔，喂！就之前 poster 個樣 lava 都有記錄翻喺入邊。好，係咁多啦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